逢係光嘅地方呢，佢用嘅筆觸同埋 detail 呢，佢多啲描繪嘅，佢後腳啊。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大家好，飛到屯門畫室，今日想講嘅係藝術史上10隻最酷嘅貓啊！開始之前，請大家訂閱、按鈴鐺同埋選擇全部。但係 YouTube 嘅演算法之後呢，你哋亦都可能收唔到我最新消息嘅。記得我係逢星期二六晚上7點鐘有新片，星期四晚上9點半呢有藝術史直播嘅。請大家主動喺我嘅 YouTube 頻道裏邊呢觀看最新影片，並且 CLS comment like share 啦。我影片呢先有機會擴散嘅，令到更加多朋友呢可以睇到廣東話繁中字幕嘅藝術繪畫教育資訊啊！有你哋支持，屯門畫室先可以繼續營運下去。今日呢，我哋去到 Google 嘅 Arts and Culture 裏邊呢，我哋見到呢有10隻藝術史上最酷嘅貓，我哋為你一一倒數下。第一隻法國畫家 Bouchardonier 嘅畫啦。咁呢，我就隻白色嘅安哥拉貓，係1761年嘅作品，係張油畫嚟嘅。我見到呢隻呢好靚毛鬆鬆嘅貓係咪？嗰啲畫呢，你見到佢啲毛呢鬆晒呢，用嗰啲筆法呢，我哋呢稱呼呢用筆法呢叫做 painterly 嘅方法，就係話見到不足，抒發多少少感情，比較呢奔放啲、有型啲嘅畫法。咁樣呢，喺法國畫嘅畫呢，唔淨止動物啦，其實人都係嘅。你見到佢光線嗰個運用呢，好似好自然咁打落隻貓嗰度，好光好亮麗。貓個背脊個頭重點嘅地方呢，我哋俾光佢。冇受到光嘅地方咧，相對地次要啲，即係佢啲腳啊嗰啲咧。逢係光嘅地方咧，佢用嘅筆觸同埋 detail 咧，佢多啲描繪嘅。佢後腳啊、尾巴嘅下邊嗰啲位咧，暗啲嗰啲位咧，佢哋用嘅油畫嘅方法咧，筆觸咧，我哋會少啲嘅。呢種咧咁 dramatic 嘅方法咧，你見到咧，佢後邊個背景咧，好似係有啲光，譬如右下角嘅樹葉佢有啲光，但係下邊嘅淨係暗晒嘅。佢好似喺個原野嗰度，但其實唔係射生嘅。因為佢周圍嘅光咧冇同時間有受光嘅方法，直接去到射生，即係隻貓接真個環境咧。其實我哋喺後少少個年代咧，即係比依張畫咧，即係仲要遲到100年啊，185幾、160幾嗰時開始有呢個 concept， 喺印象派前後嘅時間咧先至會發生嘅。我哋埋啲睇下，我覺得咧嗰段時間嘅話咧，最緊要你欣賞咧，你睇埋啲筆觸，你睇佢嗰個。我成日講嗰個油畫嗰個 grammar 係點運用係咪？兩隻眼亮溜溜嘅，個神情捕捉得非常好。第二個好時間我哋跳到去咧意大利啦，翻去以前我哋1588年，我哋係有 Carracci 意大利畫家嘅兩個細路仔玩隻貓呢張畫，睇到咧畫真係好曳啊！有兩個細路仔係嘛，有隻黃貓喺嗰個右下角，我見到佢揾隻咧嗰啲乜鬼龍蝦仔咧夾嗰隻貓去搞鬼佢係嘛？個主題咧係一啲平民生活，我哋呢種話我哋叫做 genre， 一啲咧頭先嗰張咧就係一隻貓係主題，呢個唔係，呢個主題咧係呢個人同貓個互動嗰個玩佢嗰個，就係有啲幽默有啲趣味我哋帶到嚟，好嘛？我哋埋少少睇啦，筆觸咧仍然係見得到筆觸嘅嚇，又係我哋叫做 painterly 啲嘅畫法啦。哇！隻貓咧好 sketchy 嘅，你見得到咧啲筆觸咧大忽啲係嘛？個樣咧好似秒下秒下咁樣，成件事好幽默。好有趣，好哇！我哋又會跳翻去咯喎，依張咧大家耳熟能詳嘅就係印象派啦。我哋去到咧1887年嘅雷諾亞嘅畫啦，你見到成個畫法咧，佢比較鬆啲㗎，差唔多大部分嘅印象派嘅畫畫嘅方法咧，即係法國啦嚇，喺1850幾6幾開始啦，佢會見得咧多好多筆觸嘅，強調翻咧七彩顏色嘅運用撈咗落去嘅嗰個畫面唔係再係咁現實嘅呈現嘅，佢加咗好多佢自己嘢落去㗎。成隻貓咪咧就好溫柔嘅，淋咗落去嗰個女仔個身上係嘛？我哋埋少少睇，見唔見到光嘅運用方向都係有嘅，少少嘅。但係咧佢再強調多啲顏色嘅嗰啲，相對地其實印象派嘅畫經已傾向唔係咁完全嘅寫實嚟㗎，佢加咗好多自己嘢落去。但係咧隻貓咧都係溫柔咁笑。好，跟住我哋咧亦都係印象派嘅畫家，我哋叫曼尼啦。曼尼咧喺印象派咁多個畫家嚟計咧，其實佢最傾向傳統嘅畫法嘅。呢一張咧雖然係曼尼嘅畫啦，但係畫法咧完全係一個傳統嘅一種我哋叫做寫生素描嘅畫法，就係話佢見到一隻貓好快速即時咁樣畫嘅。佢重點就係在於好短時間裏邊用好簡單嘅筆觸咧捕捉到你想畫畫嘅嗰個物象嗰個神情啦，係咪？咁隻貓咧非常似佢捐咗喺度，好短嘅。其實曼尼嘅寫生能力係非常唔錯，呢種畫見佢
封咗埋佢，再埋啲睇到亦都係咁樣啦。好，跟住呢，我哋係去到呢Realism 寫實主義嘅畫家，我哋去到亦都係法國佬啦。我哋係 Courbet 啊，讀藝術史咧成日讀到啊，就係呢 establish 佢自己嗰個係一個宣言咁樣嘅畫嚟嘅。咁咧就話咩工作室嘅7年嘅藝術嘅生活嗰啲嘢嚟嘅。有興趣咧自己可以掘入啲，我今日唔再詳細講解張畫。但係我埋啲睇到，其實喺 Courbet 中間個畫家就 Courbet 啦，下邊有隻貓喺度玩，好中意係咁樣㗎。好多時候貓喺呢啲咁大嘅畫，佢唔係主題，但係呢，因為貓同人生活咗好多年，佢好中意加隻貓喺度玩咁樣呢，撐翻輕鬆下，令到佢有啲小彩蛋喺後邊，大家睇得到係嘛？Courbet 嘅畫呢，我覺得佢係好固執啊嗰種人嚟嘅，佢啲畫好硬㗎，但係佢又有翻隻貓呢，就將呢個咁嚴肅嘅畫面咧打翻鬆佢，我覺得 OK 嘅隻貓。OK， 下一張啦。好啦，呢個呢，我呢就真係唔係好識係邊個畫家，叫做 Vance 嘅畫家。咁但係你見到係一張版畫嚟㗎啦。咁呢個年份呢，1657年啦，都係巴洛克時期啦。咁你見得到一個好乾淨、好跟翻傳統嘅嗰種素描嘅畫法嘅方向嘅版畫，嗰隻貓呢做得非常好。以前嘅版畫嘅素描就係咁樣㗎啦，畫嘅素描個排線呢，譬如畫隻貓，有啲人問點畫呢，其實就傾翻向嗰個動物嗰個排線，佢應該點樣走呢，佢就會點樣走。後邊呢，我哋仲有隻老鼠仔嘅喎，我哋埋啲非常神似、非常好嘅。第7位啦，就係叫做亞諾敦嘅畫啦。咁呢，去到好後期嘅畫，係瑞士、法國嘅畫家嚟嘅。大家見得到呢，亦都係一張版畫嚟嘅，但係佢畫法已經同之前好唔同噶啦，唔係好重素描噶啦，好圖像嘅設計方向嘅，由 3D 呢變成平面啲嘅設計，你都 feel 到佢係一個裸體嘅女人，可能喺屋企咁樣。其實佢重點又唔係一個 3D 寫實嘅呈現，佢係一個圖像嘅設計嘅風格多啲。你見到隻貓咧玩嘅時候咧，嗰個女人咧都係悠悠閒閒咁樣㗎，有個韻味喺度，都係有趣隻貓。我哋買啲睇隻貓，好簡單呈現，但係隻貓係同佢玩咁樣。個重點唔係嗰個寫唔寫實啦，就係喺佢嗰個趣味嗰度演繹到出嚟。好，跟住咧，我哋咧就真係跳去周圍啦。我哋去到咧。睇呢個日本畫叫做高橋裕少嘅畫，叫做《西貓同西紅柿》，1931年。呢張呢就係日本傳統木板嘅水印畫嚟嘅，撈咗好多寫生嘅素描落去嘅。你望得到呢嗰隻貓呢，嗰個毛嘅畫法係好有趣。我哋買啲個神情，大家見唔見到啊？好得意嘅，佢係撈咗幾樣嘢嘅日本畫。佢最初就係中國嘅畫傳咗過去啦，但係佢慢慢發展就成為自己一套嘢。咁咧依個咧，你望佢咧係一笪笪顏色係嘛？其實咧木板印畫即係多重色，即係浮世繪嗰啲畫都用呢啲風格去呈現。咁啊有好多張版畫，我之前有介紹過版畫係咩㗎？想睇可以去翻我嘅嗰個YouTube 嗰度咧，我有講嘅係嘛？好有趣，好多顏色嘅漸變。日本個版畫係咁咯。疑似係立體，但係其實佢係有平面嘅嘢喺裏邊，佢兩樣嘢撈埋。跟住呢，我哋就帶嚟咗呢我好唔熟悉嘅嘢呢，就係應該係法國嗰時候嗰啲poster 畫，叫做 Santini 嘅畫，就叫做聊天室嘅黑貓啦。喺印象派後期1890幾尾嗰種咁樣㗎裝飾性嘅花紋去呈現啦。但係嗰個貓呢都好有神嘅，佢夾咗隻手喺度係咁夾住你係嘛？而家我哋嘅人睇就好似有啲卡通㗎啦個感覺，但係後邊好似有個花紋咁，我亦都唔係好清楚係乜嘢。最後帶嚟呢就係黑蘭，就係一個攝影嘅作品啦。咁樣呢啲呢，我哋大家望下啦。攝影我又係唔熟，不過呢，佢呢個都係幾有趣嘅貓個頭。嗱，呢個黑貓好鬼靚，捕捉落嚟。我個人睇相，我係中意菲林嘅。我覺得菲林個質感好好，同埋啲嘢唔好太清楚。我覺得高清太清呢，有時太清就係超越咗現實，你望嗰個感覺。好，今日就係咁多啦。希望呢10張貓咪呢，為大家呢帶嚟一啲藝術訊息之外呢，亦都呢可以大家開開心心咁樣 relax 去睇，好嘛？大家對頭先嘅話呢，有乜嘢想法或者有咩想講呢？請喺下邊留言，所有都睇，盡量回答。Enjoy art。感謝大家收看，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逢星期2、6晚有新片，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屯門書 .com 畫在點點點 .com。拜拜。